有啲人話睇鬼片有機會會你個靈俾嗰啲邪嘢影響，或者會甚至入侵咁樣啦。咁嗰個情況又係真定假咧？歡迎嚟到你講牧師福，今日請嚟陳淑娟牧師幫我哋解答一啲信仰上面嘅問題嘅。跟住就想問下陳牧師啦，就係基督徒可唔可以玩鬼屋或者係做有關於萬聖節嘅嘢咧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即係搞清楚萬聖節嘅來源係啲乜嘢先啦。咁首先我自己嘅睇法咧，就係你問我玩唔玩得鬼屋咧，我好似都玩過，因為咧睇下你當係一個娛樂啊，定係當係一個節日嘅一個必要嘅活動嚇。其實呢個咧就好似咧就係為基督徒睇唔睇鬼片嘅道理一樣。我點睇法咧就係，如果咧你覺得玩完鬼屋之後咧你好驚㗎，即係你自己都瞓唔着㗎，咁你都俾嚇餐飽㗎。咁我成日都覺得啊，點解咁得意咧？我哋要玩錢，即係玩鬼要錢㗎嘛，係嘛？用錢嚟虐待自己咧，咁就冇咁嘅必要啦。咁第二咧，亦都究竟傳達緊一個咩訊息？如果你大班成班未信者一齊去玩鬼屋嘅時候，可能佢覺得，咦，你都慶祝萬聖節喎，你都覺得拜鬼神冇問題喎，咁樣使人跌倒咧，我覺得事實上又唔係幾好嘅喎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嘅，我哋一班基督徒，我哋好清楚去玩鬼屋，我只係想有一個嘅經驗，可能一個嘅團契。不過試下唔好揀萬聖節去玩啦，喺其他時候去玩啦，咁會唔會咧冇咁容易使人跌倒咧？咁我覺得大家觀眾咧都可以諗一諗。有時我哋成日都話啊，聖經冇講你做唔做得？咁究竟我哋做唔做得咧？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第一，睇嗰樣嘢會唔會令自己或者別人跌倒。咁如果你發覺啊唔會令自己跌倒嘅喎，亦都唔會令到自己去別人跌倒嘅，咁我覺得咧你可以衡量下去做都唔緊要嘅。咁第二當然就睇下有冇益處啦。如果嗰樣嘢冇益處，頭先我講將自己嚇餐飽啊咁即係冇益處啦，咁都冇必要去玩咯。有啲人話睇鬼片有機會會你個靈俾嗰啲邪嘢影響，或者會甚至入侵咁樣啦。咁嗰個情況又係真定假咧？事實上玩鬼屋反而咧就真係有機會嘅，因為咧有好多人話啊，因為你開放咗，因為當時其實大家成個氣氛都係咁啦。咁睇鬼片咁會唔會咧？咁我又覺得就未必會嘅。我記得咧，我細個返教會嘅時候咧，甚至有人話唔好入戲院啊，因為戲院咧係黑暗嘅地方。咁我諗大家而家已經冇咁樣諗㗎啦。所以我自己反而覺得咧，最重要咧就係如果你覺得嗰樣嘢你都憂心嘅，你自己都冇信心，你都係擔心嘅，咁就最好唔好接觸咯，因為冇咁嘅必要嘛。咁但係如果一般，其實你都喺屋企睇下戲，睇下或者入戲院睇下鬼片，係唔係要去到下都講到咁屬靈咧？咁我又覺得未必需要嘅。咁今日多謝陳牧師嘅解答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